大家好，我係德通，係一位加拿大嘅自然療法醫生嚟㗎。咁我頭先 MC 介紹咗啦，係咪有部分朋友聽完之後話，咦好似唔係好明，其實嚟緊做個咩臨床嘅搜集數據。咁其實我哋嚟緊咯2026年咧會做緊一個關於身心症用整全醫學去做干預嘅研究嘅。咁嚟緊咧我哋會喺香港展開一啲臨床嘅研究啦，或者臨床嘅實驗㗎啦。咁啊，開始之前咧，我想去問大家一個問題先。我今日都好多男士嚟聽喎。今日知唔知個題目係乜嘢嚟㗎？幫大家聽。咁係好多男士都好愛佢身邊嘅女士嘅喎，係咪啊？跟住佢會陪佢嚟聽咯，係。咁開始之前咧，我想問一個問題，問下大家一個問題。你哋覺得咧，一個39歲嘅女性同一位45歲嘅女性，佢都開始咧好似唔嚟月經啊？你覺得佢係咪更年期啊？係啊，唔係，不一定。39歲同45歲喎。好似都唔肯定喎，係咪啊？又可能係，但係又好似又早咗少少，又可能唔係。但係佢又冇月經喎，咁又好似係咪？好多呢個疑問嘅。咁今日咧，其實我哋會從呢兩方面去睇嘅。咁就係咧講緊我哋有一個叫做更年期咧，大家都有聽過。咁其實仲有一個咧，響近10年咧，響我哋有啲叫都市啊，開始成日出現嘅問題啊，卵巢早衰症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比較好似一啲類似早發更年期啦，但係其實好多人將佢哋混為咗一談㗎，其實係唔同嘅。咁喺卵巢早衰，如果出現喺一啲比較年輕嘅女性身上面，係咪可以改變嘅咧？喺我哋自然療法上邊啊嚇，係可以改變到嘅，可以改變到嘅。咁喺今次呢個講座裏面咧，我哋帶出個重點咧，嗰個目標咧唔係話我哋要重返20歲咁樣去年輕。而係咧，我哋可以滋養到我哋嘅天年啊！咁我哋講緊卵巢，其實就係好似卵子銀行一樣嘅。咁如果我哋咧將佢成個業務保養得好好嘅話咧，咁其實係可以好有效喺我哋女性嘅身上面咧發揮一啲好健康嘅作用嘅喎。咁首先咧，我想講嘅咧就係究竟你而家一啲可能比較年長嘅女士開始出現經期唔穩定。究竟你係個卵巢係屬於準時收工啦，定係一話被逼失業咧？就係呢一個嘅關係啦。而我哋更年期咧就好似光榮退休一樣嘅，咁主要咧係響45歲之後開始有機會發生嘅，但係主要好發年齡係響即係我哋叫做呢個生理係會響翻40至50歲左右啦。咁好多時我哋講緊響自然療法，甚至乎而家可能你喺一啲我哋叫網絡嘅廣告，你見到有啲叫養功嘅療程啊，係咪有見到啊？養功療程啊，皮膚會靚啲啊，身形會好啲啊，會後生啲。咁係咪一個事實咧？都可以係咁樣講㗎。咁所以咧，我哋響自然療法裏邊有部分嘅女士咧，佢會希望過咗50歲之後，亦都係55歲之前先至開始發生更年期喎，係會有呢一啲嘅情況或者呢啲嘅需求嘅。咁記住自然響更年期咧，其實佢係一個自然嘅生理過程嚟㗎，係去到我哋人生嘅下一頁嚟嘅。咁但係卵巢早衰咧，就係好似呢間銀行咧，突然之間咧擠提執笠咁樣樣啦。突然之間就一夜之間咧就銀紙變廢紙咁樣，好嘅 OK 係啦。咁就係咧主要我哋講緊嗰個問題咧係響45歲之前會發生㗎。頭先我哋咪講緊39歲至45歲嘅，就係呢一個嘅階段啦。咁呢一個記住，佢係一個病理狀態嚟㗎。病理狀態即係話係有一個可以改變嘅狀態。咁我哋講緊咧卵巢早衰啦。咁第一樣嘢佢會比較年輕發生咧，原來同我哋嘅先天因素係好有關係嘅。咁其次咧，我哋就會有一啲後天嘅因素啦。咁有3大方向嘅。第一咧就係我哋身體好似發生一個咧國內嘅戰爭一樣，例如我哋本身有免疫自身免疫系統嘅疾病，例如可能有紅斑狼瘡症或者類風濕關節炎咁樣啦。咁係會令到我哋成個免疫系統會亂咗嘅。
因而會牽連到我哋嘅卵巢開始好似呢個銀行咧，突然之間停業一樣，咁就會出現咗一個我哋叫卵巢早衰嘅開始嘅。咁第二樣咧就係我哋有一啲危重疾病嘅治療，而影響到損傷到我哋嘅卵巢，亦都會影響到我哋有出現早衰嘅問題㗎。咁例如好似我哋例如可能有癌症啦，會有做一啲放化療㗎。咁啱啱咧喺上個星期嘅時候咧出咗一個報導㗎。咁呢個報導係點樣樣咧？呢一個醫生咧就係預防呢一個未夠30歲嘅女士咧，喺一個我哋叫做放療嘅時候咧，會傷及佢嘅子宮，因為佢仲會生育啊嘛。咁佢咧就做有一個突破嘅臨床嘅手術啊，就係將個子宮切咗出嚟。你見唔見到佢移咗上去上邊啊？保存住佢，跟住佢再喺盆腔嗰度做放療啊。咁完咗之後，將個子宮移翻落嚟，咁佢咪唔會有卵巢早衰出現咯？嗱，成個過程就係咁樣啦，所以我哋講緊喺醫療方面點樣會令到我哋卵巢早衰出現咗咧，就係呢一個原因，損傷到我哋嘅子宮。咁或者可能做一啲我哋切除嘅手術，切多咗一部分啊，咁好似嗰個銀喉咪會大縮水咯。咁佢所以變成咗咧就2合1咁樣啦，咁啊變咗可能仲有一個本來好好嘅我哋叫生育期，咁佢縮短。有咁嘅情況，咁第三咧就係呢一個咧都市人係最容易見到嘅，其實就係一個可防可控嘅環境嚟嘅，就係咩咧？就係我哋自己本身嘅壞習慣而導致啦。咁好似我哋講緊咧一啲外來性嘅影響啦，一啲我哋叫做慢性或者巨大嘅壓力，會影響到我哋咧之前成日講嘅 HPA 族啊，嗰個腎上腺族咧記唔記得？腦休跟住影響到我哋腎上腺，就會出現一個我哋咧好似古時出現嘅嗰個。戰畫圖嗰個嘅戰畫圖嘅嗰一個嘅情況，嗰個情緒狀態啊，即係我哋之前咪講咧，俾恐龍追嗰個啊，嗰個嘅情況啊。咁我哋如果成日響住一個咧，我哋叫做保命嘅狀態咧，我哋嗰個生殖功能佢就會關閉嘅。咁所以喺好大壓力嘅時候，你會發現有啲女性佢突然之間咧月經唔嚟幾個月嘅喎。個原因就係咁樣樣啦。咁點解會話係一個壞習慣咧？當然啦，壓力唔係我哋自己想擁有噶嘛。咁但係我哋例如冇輸入，例如我哋冇去做，譬如我哋冇每日去做運動輸入，或者我哋冇喺一個適合嘅時間，例如我哋可能喺11點至到3點我哋會瞓覺，冇瞓到。咁我哋腦脊髓液沖洗唔到嗰日嗰個壓力啊，嗰個垃圾沖洗唔到，過咗個時段就沖唔到噶啦。咁咪越積越多咯。咁我哋就會就會勃起咗我哋嗰個 HPA 族嗰個嘅問題啊。咁其次咧就係極端嘅減肥或者隱性飢餓啦。隱性飢餓即係例如我其實每日都食得好飽嘅，不過我日日都食麥當勞嘅。咁我哋提供唔到一個好嘅營養，呢個係隱性飢餓。咁就變成咗冇足夠嘅營養素去製造我哋嘅雌激素。咁佢亦都會導致到我哋卵巢早衰嘅，即係好似唔俾人工佢係咪會罷工啊？即係我哋冇俾到營養佢，佢做唔到嘢。咁最後尾咧就係講緊一啲我哋叫環境荷爾蒙啦。咁例如我哋成日食外賣咪有啲膠兜嘅，將油掂咗落去咧，如果佢本身嗰個膠兜係唔合格咧，佢會有一啲我哋叫類雌激素，佢會釋出嚟嘅。咁我哋食咗就會影響到乜嘢嘅問題咧？會影響到我哋以為有足夠嘅荷爾蒙，咁所以身體會點啊？佢唔產生啦。咁佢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但係佢係一個代替嘅荷爾蒙嚟啫嘛，唔係真係俾到我哋身體使用噶嘛。咁亦都會出現咗卵巢早衰嘅情況㗎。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咩咧？唔合格嘅化妝品原來都裡面含有雌激素嘅。咁呢個咧就要小心去使用啦。咁我哋講緊究竟卵巢早衰，頭先就講咗大約係點樣會出現啦。咁其實同更年期有啲乜嘢嘅分別咧？咁第一，記住更年期係一個自然現象，卵巢早衰係一個病理嘅狀態。咁我哋例如可以透過西醫嘅精準診斷，會見到有3個嘅激素啦 ，FSH、AMH 同埋 E2 啦。咁呢啲係會見到究竟我哋身體分泌出嚟嘅會唔會叫我哋卵巢去做嘢啦？做完嘢之後佢有冇效應啦？即係我做咗嘢，但係我可以做得好懶散㗎嘛，係咪？咁佢可以做得我哋叫做有動力啦。咁並且咧，佢可以有循環㗎。例如可能我哋有啲用完之後佢會回收㗎。回收咗之後咧，佢會更好咁樣製造到足夠量嘅雌激素出嚟嘅。咁其實喺西醫嗰度咧會有得驗㗎喎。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除咗我哋講緊響血檢啦，咁其實響陰道超聲波咧都可以做到㗎。咁我將個超聲波透過陰道插咗入去啦，咁會響我哋子宮頸嗰度開始去 test 到我哋個卵巢，你見到啦，嗰度有個
歐洲山嗰個黑白嗰個片啦。咁你會見到喺裏面咧，見唔見一粒粒嘅嘢嚟㗎？嗰個就係卵泡嚟㗎，成熟咗係會變成卵子嘅。咁原來咧可以 check 到我哋卵泡嘅數量。當我哋知道卵泡嘅數量夠唔夠嘅時候，咪知道我哋係咪卵巢早衰症咯。如果我係一個60歲嘅婆婆，我去做呢一個嘅卵子庫嘅數量，原來佢係低於已經係0.2啦，咁原來咧得3粒嘅啫，咁係咪嚴重衰退？係啊，咁因為佢60歲啊嘛，咁呢個咪係更年期咯。但係如果我39歲，我發現唔嚟月經，我走去一 check， 點解我又係得3粒嘅？咁呢個咪係卵巢早衰咯。嗱，呢一個咧就係最主要分別我哋究竟你係卵巢早衰症定係更年期嘅一個關鍵點嚟㗎。咁知道咗之後咧，我哋先至知道究竟用咗乜嘢嘅方法去改變到呢件事，或者可以完善到呢件事啊嘛。更年期喺一個我哋叫比較健康嘅狀態之下度過，都係有方法嘅喎。咁佢嘅共同點啦，講緊卵巢早衰同埋更年期嘅共同點咧，就係在於咧，大家都係雌激素少咗㗎啦，都係短缺供應㗎啦。咁但係咧，佢哋個唔同點咧，就係佢嘅速度有幾快，同埋佢嘅結果係有唔同嘅。咁我哋講緊喺自然嘅更年期裏邊咧，佢嘅荷爾蒙供應咧係慢慢逐漸少㗎。咁所以我哋身體咧有一個比較長嘅適應期嘅。咁所以我哋會例如喺骨質疏鬆呢啲嘅情況之下咧，我哋身體會有足夠空間俾佢自己去調整啊，會冇咁容易出現骨質疏鬆嘅。咁但係如果卵巢早衰就唔係啦，就可以突然之間咧而家啪一聲黑晒咁樣，就斷電啦。咁喺我哋身體裏邊咧，冇一個準備之下咧，我哋嘅原來骨骼咧會承受衝擊，心血管都會承受衝擊，腦部都會承受衝擊。可能佢突然間會記憶好差，可能佢有血壓高啦，或者佢突然間出現骨質疏鬆。會有啲人會㗎，佢會話我突然間骨痛冇嚟幾個月經期。咁其實同我哋嘅雌激素係有關係嘅。咁所以咧有咁嘅身體狀況，我哋就要分辨究竟我哋嘅情況係乜嘢。可能原來只不過係壓力導致嘅。咁呢個唔係卵巢早衰，但係長期嘅壓力導致到影響到我哋雌激素滋養唔到嘅話咧，就有機會出現卵巢早衰。咁我哋喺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處理方法。咁去到咧，我哋成日講雌激素啦，咁原來咧其實佢係我哋身體咧嘅一種我哋叫做守護激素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喺身體裏面分泌得越豐富、時間越長嘅話咧，保護到我哋身體嘅健康咧嘅時間就越長，範圍係越廣嘅。咁我哋講緊更年期之後啦，咁因為其實更年期有分2個時段㗎嘛。第一個咧就係圍住經期，即係講緊佢個荷爾蒙分泌慢慢少啦。就好似生產線咧，慢慢cut 人做少啲貨咁樣嘅啫。咁佢會出現一個我哋叫做月經量唔穩定嘅狀態嘅。咁係因為同荷爾蒙嘅產量開始唔穩定啦，或者突然間下降有關嘅。咁呢一個情況咧係會導致到我哋骨質有流失或者肌肉流失嘅情況嘅喎，亦都會影響到我哋腦部。頭先咪講係咪我哋嗰個荷爾蒙影響到我哋身體有衝擊㗎嘛？咁呢個情況其實都會出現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今日我呢個冇特別去講嘅，但係我都會提嘅。喺更年期裏邊咧，呢一樣嘢咧，女士好覺得好緊要嘅，就係咧佢會肥咗啊，係咪？咁點解佢減極都唔肥咧？咁其實有一個重要嘅原因，得一個原因嚟啫，肌肉量唔夠。你只要肌肉量一夠翻咧，你會發現咧，血糖就會響我哋我哋叫飯後嘅血糖，佢就會平衡啦。咁我哋就冇咁容易肥，亦都會瘦翻㗎。咁所以咧，呢一樣嘢，我哋講緊肌肉量就真係要透過去做負重嘅運動得出嚟嘅。咁並且咧，骨質亦都會開始減慢流失，或者骨骼我哋會健康啲嘅。咁開始去到圍住經期之後咧，就真係開始去到絕經啦。即係講緊我哋可能去到60歲或者50歲之後啦，開始咧真係停晒月經啦。咁呢個時候咧，工廠就會關閉啦。好多婆婆會同我講：我都咁老啦，都唔會咩雌激素㗎啦。其實唔係嘅，我哋身體一樣會有雌激素分泌出嚟，只不過係咧，我哋個卵巢開始咧停止分產一個我哋叫做有效比較強效嘅雌二醇，就變成咗咧我哋嘅腎上腺素同埋細胞脂肪咧去接手我哋分泌一個較弱嘅叫雌酮嘅雌激素嘅啫，所以係一樣會滋養到我哋女性，只不過咧佢係冇咁強效，因為我哋點解啊？我哋唔需要去生育啦嘛，係咪？咁所以腎上腺素嘅健康咧，原來對於我哋成日貫穿咗我哋由年輕咧至到年長咧係好重要嘅腎上腺素呢一樣嘢。
咁亦都係我嚟緊同我哋26年做身心症嘅研究咧，原來係有直接嘅關係嘅。咁呢個健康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咁我哋頭先講緊啦，話守護激素咁重要，咁我哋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佢喺一個我哋適合嘅份量裡面咁樣去分泌到出嚟咧？咁先健康噶嘛，過多過少都唔得噶喎。咁喺自然醫學裏面咧，有啲整合嘅方法咧係可以做得到，滋養到我哋雌激素嘅。咁有3個目的㗎。第一樣嘢就係令到我哋身體本來咧剩翻落嚟製造雌激素嘅功能可以做到最好嘅狀態。咁我哋咪響適合嘅年紀有適合嘅雌激素份量咯，係咪？咁個人會點？會後生啲喎，望落靚啲喎，皮膚會好啲喎。咁第二咧個目的就係希望令到我哋咧製造到雌激素，但係咧我哋身體係可以利用得到嘅，唔係做咗就算嘅。咁最後尾咧可以透過一個我哋叫做成個生活方式，例如頭先我哋睇過做運動啊，唔好去接觸一啲我哋叫環境荷爾蒙啊，例如可能我哋食完剩翻嗰個飯，或者買咗翻嚟唔食住，我哋轉落去一啲可能玻璃嘅兜啊先算，唔好直接喺個膠盒裡面去用，係啦，呢個好重要嘅。環境荷爾蒙係我哋每日咁樣去攝取嘅嘛，咁呢一個咪會令到我哋身體有一個整體嘅平衡狀態咯。咁呢一個做好咗之後咧，係影響到可能我哋係55歲至到你80歲、90歲嘅喎，個健康係20-30年、40年咁樣去影響我哋㗎。咁所以呢一點係非常重要。咁我哋喺營養醫學裏邊咧，可以提供到咧頭先所謂我哋講所謂之滋養到我哋嘅雌激素嘛，係咪？咁佢咧可以提供到乜嘢咧？就係第一，製造激素嘅原料，唔夠原料頭先所講就會變成咗罷工啊嘛，係咪？咁佢可以夠原料去做啦。第二咧就係支持到我哋嘅運作嘅嗰個功效可以去到邊度？即係夠雌激素，但係我哋身體係咪可以識得利用得到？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啦。想要雌激素就係加啲雌激素落我哋身體咯。有冇人有諗過有聽過我哋西醫有方法將雌激素打落我哋身體咧就會救㗎，荷爾蒙就會救咗嘅。知唔知㗎？係啊。夠咗，即係足夠啊，會足夠咗嘅，係啦，有聽過係咪啊？咁呢一個咧，我哋陣間都會講㗎，咁可能佢會比較容易會有發生癌症嘅可能性啊。咁所以咧喺自然療法裏面咧，就開始走向一個咧，我哋唔用喺實驗室合成嘅，變成一個我哋叫植物雌激素。咁植物雌激素本身係比較安全嘅，佢首先佢係喺植物裏面天然存在嘅一啲物質嚟嘅，同我哋人類嘅雌激素結構非常相似，所以用咗落去咧，佢可以似佢先用到噶嘛，唔似佢又唔用噶嘛，咁可以用到嘅。咁並且咧，佢可以做一個我哋叫雙向調節。基本上喺自然界裏面嘅物質咧，都係比較容易有出現雙向調節嘅作用，即係話過高會調低，過低會調翻高，係一個我哋叫比較好嘅水平嗰度嘅。咁但係呢度咧特別要提一提喎，如果本身係曾經患過例如可能乳腺癌啊或者子宮內膜癌呢一類型嘅朋友咧，服用植物雌激素高劑量嘅話咧，呢一個你要去問你嘅本身嘅主診醫生係咪可以去用，即使你好翻都一定要問。其次就係本身甲狀腺功能減退嘅朋友，如果佢響碘攝入量即係攝取量不足嘅時候，食植物雌激素咧，呢一個你都係要問醫生嘅。如果唔係咧，有機會會比較容易出現翻我哋有癌症嘅再發生嘅可能嘅。咁其次就係咧由食物嘅來源啦，咁例如好似大豆裏面附有一個我哋叫大豆異黃酮啦，咁有部分嘅朋友食豆佢會唔舒服噶嘛，但係佢又要，咁佢會點啊？佢會食補充劑咯，係咪？係啦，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咁其次就係亞麻籽啦，亞麻籽就會變成要粉狀先至有用嘅喎，咁因為佢裏面含有一個我哋叫好好嘅木酚素啊，咁木酚素亦都係另外平衡我哋晝夜節律系統嘅一個好好嘅營養素嚟嘅。即係話我哋夜晚唔想瞓覺，日頭先想瞓覺，日頭又唔想食嘢，夜晚先想食嘢。呢個咧就係我哋叫自律神經失調啦。咁木酚素咧，正亦都係平衡我哋自律神經系統嘅一個好重要嘅營養素嚟嘅。咁佢仲有一啲我哋其他，例如好似腸道益菌啦。頭先我哋講過，原來我哋雌激素咧用剩咗可以回收，變成一個原料。再去製造噶嘛，係咪？咁呢一個咧就係講緊我哋呢一個循環迴圈咧，亦都好重要嘅。當我哋去到過咗發育年齡咧，循環迴圈對於你身體嚟講係好重要嘅，因為剩翻落嚟嘅嘢，我哋係咪可以循環去用？
係啦，例如我哋成日講嘅壞膽固醇嘅，其實佢唔係壞膽固醇嚟嘅，過多先唔好啫嘛。佢係會將我哋剩翻落嚟啲嘢咧，好似個列車咁樣載住晒，去翻肝臟，然後再合成翻新嘅嘢㗎。咁所以壞膽固醇過低咧嘅部分嘅朋友，佢身體都唔係咁好㗎，會一樣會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嘅代謝回圈嚟㗎啦。咁呢啲可以透過例如益生菌啦，或者可能一啲我哋化學食物乳酪啊，都可以幫助我哋更好嘅。咁其次咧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咧嗰個嘅支持運作系統，我哋要有一個我哋好嘅生活方式啊嘛，係咪？咁就係咩咧？例如地中海嘅飲食習慣。係可以幫助到我哋身體喺呢方面會更好嘅。咁其次咧，除咗雌激素之外咧，原來令到我哋腎上腺合成激素嘅功能可以提高咧，都好緊要嘅喎。當我哋開始卵巢去衰老嘅時候咧，佢就係我哋後備嘅力量嚟㗎。咁我哋例如透過維他命 B 嘅輔酶啦、維他命 C 啦、鎂啦，呢一啲咧組合咧，會可以令到我哋腎上腺素喺一個我哋叫做唔會過勞嘅情況之下咧，佢做到一啲好嘅嘢嘅。咁我喺呢度問下書先。呢度嘅 product 有冇一樣嘢係有晒3種嘅營養素㗎？有。係啦，係。不過我哋今次係冇獎嘅，但係咁其次咧就又係去到我哋嘅壓力管理啦。頭先所講我哋就係成日所講嘅 HPA 族，原來咧佢亦都會同我哋嘅生理族咧息息相關嘅。咁喺呢一方面咧，第一就係我哋基礎營養素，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啦。食富含鎂嘅嘢，或者我哋搽一啲叫鎂油，經皮膚去吸收，會令到我哋會比較容易入睡、放鬆神經嘅。維他命 B 係我哋神經系統必須要嘅營養元素嚟嘅。就算可能我哋做運動拉傷嘅咧，你食維他命 B 會快啲好翻嘅。即係佢係我哋情緒嘅神經系統同埋我哋運動嘅神經系統嘅必要營養素嚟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可能香港人比較少聽到呢個名，但係其實你咧由細到大都有接觸嘅喎，就係適應原嘅草藥啦。適應原嘅草藥係咩嚟嘅咧？例如人參就係適應原嘅草藥，係啦。呢個係我哋講緊響西方去形容草藥嘅一種功效。其實佢係咩嚟嘅咧？佢係做抗壓嘅，係啦，會令到我哋嗰個腎上腺嘅抗壓能力會高咗啊。咁佢咪唔會成日好似過勞咯咁樣嘅情況嘅。咁例如好似紅景天啦、靈芝啦、南非醉，其實都係屬於一啲適應原嘅草藥嚟㗎。咁咪可以將我哋過高皮質醇去平衡翻嘅。咁將我哋嗰個壓力去平衡翻嘅時候，咪有個空間俾我哋頭先講嘅咩啊？佢先會可以製造到雌激素，因為佢唔會保命為主啦嘛。咁佢咪可以開始令到我哋嘅生理族，即生殖族開始運作翻咯。咁我又再問下文書先。呢度有冇個 product 係提供適應原草藥㗎？有。Kinetic 係。咁其實裡面仲有一個好，我哋香港人覺得好得意，叫做清潔嘅咖啡因啊，係啦。咁呢個可能我哋將來有機會我再講下。我自己本身咖啡因敏感嘅，咁但係我飲呢個 product 嘅時候，即係我都會去試㗎嘛。究竟係點樣我先至會做講座㗎嘛？咁樣咧，開頭我都有心跳㗎，咁但係慢慢咧。真係冇咗嘅喎，咁呢一個咧就係講緊原來我哋嘅咖啡身體承接咖啡因咧，原來佢面有 sensor 㗎。有部分嘅朋友可能由3杯變4杯，4杯變6杯嘅咖啡㗎嘛。咁原來同我哋呢個 sensor 自己生多咗係有關。咁但係呢個 sensor 係可以收翻埋嘅。咁但係 Kinetic 咧，佢係會幫助我哋嗰個 sensor 平衡嘅。好得意啊呢一樣嘢。咁我就喺生理上面我感受到呢樣嘢。咁睇下遲啲有冇個講座可以特別講呢個係咩嘢生理功能對我哋有咩好處啦。咁好啦，跟住我哋再落去睇啦喎。咁喺中醫上面咧，喺更年期同埋卵巢早衰咧，其實佢哋嘅治療方向咧係基本上係一樣㗎。我哋成日講一樣叫同病異治啊，有聽過啊？咁我哋講緊係可能佢都係用一類型嘅中草藥，不過咧佢會透過辨證施治咧，用唔同嘅比例或者選用，然後咧去平衡我哋身體嘅狀態嘅。咁我哋喺中醫佢講緊響更年期同埋卵巢早衰咧，都有個核心嘅病機病因嘅，就係講緊咧天葵竭啊。天葵竭係咩嚟嘅咧？喺我哋《黃帝內經》裏面其實一早已經講過㗎啦。咁喺你睇下咁多年之前，幾千年之前已經講咗啦。喺14歲嘅時候咧，女仔就會開始嚟月經；49歲嘅時候就會開始枯竭。係咪頭先講過更年期係幾多歲啊？49至50歲開始。係一個起點嚟㗎嘛，咁佢已經講咗出嚟嘅，咁就係講緊咧佢點樣去調節我哋呢個天葵向一個健康嘅狀態之下，度過我哋成個女性嘅成長嘅過程。
咁喺西醫裏面講緊治療更年期，其實佢第一佢嘅好處就係有我哋叫做精準嘅雌激素檢測啦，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嘅3個激素，我哋會知道佢究竟其實係咪喺一個健康嘅狀態。咁其次之外咧，佢就係有個好針對性嘅方法嘅，唔講佢有咩副作用先。佢嘅好處就係好快嘅，食一啲藥或者打針咧，佢就即刻補充咗一個我哋叫做足夠嘅激素嘅。就係冇乜嘢，佢就會補乜嘢。咁呢個係我哋講緊西方嘅補充方法。咁佢係咪一定係唔好咧？其實我覺得唔可以去咁講。有部分嘅朋友我知道佢覺得西藥咧係好傷身啊，係咪啊？咁但係如果喺短時期裏面，我哋喺一定安全劑量去使用咧，其實係會幫我哋渡過一啲難關嘅，係可以嘅。例如可能突然之間更年期出現，咁佢有骨質疏鬆嘅開始出現啦。咁其實你話補充部分一個短期嘅雌激素落去，等佢唔好個骨質下跌得咁快，我覺得可唔可以係可以嘅。咁但係我哋除咗用西藥之外，我哋用其他方法幫我哋身體做平衡，令到佢識得自己生產翻一啲我哋骨質密度嘅效應出嚟。咁呢個咪可以我哋叫做結合治療咯，互補長短嘅，係啦。咁喺西醫裏面咧，佢嘅好處就係會短期上面佢令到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啦，突然間下降嘅指數，佢會可以去翻一個平衡啦，身體我哋可以有個緩衝力啦。咁其次就係長期佢可以令到我哋預防骨質疏鬆係會比較好嘅。咁但係呢一個佢哋有個關鍵點嘅就係喺60歲以下同埋停咗經完全停經10年之內，你就要使用。咁嗰個風險會比較低。佢講嘅風險比較低係乜嘢咧？頭先我哋所講嘅副作用相對地會比較低一啲，例如可能會冇咁容易有冠狀動脈嘅堵塞，或者可能係癌症啦。咁仲有咧就係佢去到我哋嘅更年期咧，出現一啲唔同嘅問題，我哋究竟點樣實際去解決咧？第一就係好多朋友會擔心嘅就係骨質疏鬆啦。咁喺西醫我哋頭先講過啦，咁佢可以最快補充嘅方法之一啦。第二係我哋嘅營養素啦，咁可能我哋有冇聽過保護我哋骨質嘅金三角營養素，鈣加 D3 加 K2 可以精準導入我哋骨骼嘅喎，一定係咁樣㗎，淨係食鈣或者 D3 都唔得，一定有 K2 嘅。咁係咪一定要咁樣食補充劑咧？或者食咗之後，我覺得我都好似唔係幾足夠喎。咁但係唔通我食3倍咁多咩？又冇理由係咁啊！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我成日所講嘅就係曬太陽啦。記唔記得點樣曬太陽先至對我哋骨骼係健康㗎？唔好戴乜嘢啊？係啦，唔好搽防曬，同埋唔好戴太陽眼鏡。係啊，係。曬背脊重要啦，咁但係唔好搽防曬啦。咁其實唔好戴太陽鏡，我哋提過可能係2次左右啦。咁因為呢一個咧係我哋眼部咧吸收到我哋叫 solar radiation， 唔係淨係紫外光㗎。咁佢調節我哋嘅腦部㗎，包括松果體。咁呢個晝夜節律同我哋嘅生理軸係有直接關係㗎。係啦，咁所以頭先我哋所講如果有自律神經失調嘅朋友曬太陽咧，佢係一定唔可以戴太陽眼鏡嘅，因為會訓練翻我哋松果體嘅健康。係啦，咁樣。咁仲有好似中醫啦，中醫佢講嘅其實係講到尾就係固本培元啫嘛。咁例如好似我哋有一個叫龜鹿二仙膠啦，咁龜鹿二仙膠咧呢一個係我當時喺香港大學讀書嘅時候咧，我有一個讀生物醫學嘅教授同埋一個中醫學嘅教授，佢哋跨科目去做一個研究㗎，就係做龜鹿二仙湯咧，喺絕經嘅婦女裏邊咧。平衡佢哋骨質疏鬆嘅問題嘅一個臨床研究嚟嘅喎，咁佢哋發現咧，原來咧龜鹿二仙膠啦，當然呢個要透過辯證嚇，有部分嘅朋友係唔可以飲嘅，飲咗佢會唔舒服㗎，係啦，有部分朋友係唔可以。總之中藥基本上我哋都要透過辯證先知係嘛。咁但係如果我哋用西方嘅角度去睇咧，咁響我哋會發現響直接我哋有一個叫成骨同埋破骨細胞啊，咁係可以攞到平衡。咁其實成骨破骨細胞係乜嘢嚟嘅咧？咁就係講緊我哋由小至大嚇，我哋條骨會生噶嘛，咁但係佢都會有部分嘅細胞會死㗎，係咪？咁我哋呢個部分細胞佢會衰老嘅時候咧，破骨細胞咧佢會食咗佢嘅，然後咧我哋嘅成骨細胞咧就會生一個出嚟。咁佢平衡嘅時候，我哋骨骼咪健康咯。咁但係去到我哋開始絕經嘅時候咧，破骨細胞咧就會明顯活躍同埋增多咗嘅，咁然後成骨細胞咧就會少咗。咁所以我哋會出現骨質疏鬆咯。咁喺龜鹿二仙湯裏面，當時佢哋做嘅研究係發現可以平衡到佢哋兩個之間嘅數量。所以咧，
變做骨質疏鬆嘅人咧，佢飲完之後咧，一段日子咧，佢會嗰個骨質疏鬆咧會改善到嘅喎，唔係唔可以改變嘅狀況嚟嘅，唔係嘅，可以改變到嘅。咁仲有頭先我哋提過嘅負重訓練啦，咁除咗肌肉密度嘅增加咧，我哋骨骼嘅刺激度咧夠咗嘅時候咧，佢就會記得要做嘢，咁所以佢嘅骨骼亦都會健康咗㗎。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潮熱或者夜間盜汗啦。咁佢呢一個問題可能會突然之間我見過有啲女士咧，佢坐喺度突然之間要潑屎啦。突然間好熱啊，係啊，或者可能我有聽過係就係佢夜晚會瞓唔到覺，突然間好熱，跟住醒咗佢就瞓唔翻啦，有咁嘅情況。咁其實講緊更年期裏面嘅潮熱咧，係同我哋原來大腦裏面有個叫下視丘，我哋嘅大腦控溫器咧，原來失靈係有關係㗎。咁所以咧，佢會導致到咧雌激素突然間斷崖式下降咧，會影響到我哋呢個下視丘遙控咧，好似失靈啊，就俾咗錯誤指令。突然之間咧，我哋個血管啊會突然間擴張㗎，心跳加快，然後汗腺咧就會排汗，所以會出現夜間盜汗或者潮熱嘅情況。咁點樣去解決咧？咁就即係唔係話我哋飲下涼茶去降下火喎？好似嗰個方向就完全唔係咁樣啦。係應該令到我哋嘅下視丘健康翻啊嘛。個遙控壞咗，你攞去原廠嗰度整好佢，咁佢咪嗰個控溫咪正常咯？係咪？咁呢個咧，我哋透過草藥咧個改善程度會比較容易啲出現到㗎。咁例如我哋頭先所提過嘅植物雌激素啦，例如大豆異黃酮啦，係可以平衡到嘅。咁但係我哋如果有部分嘅朋友唔可以直接去服用植物雌激素㗎嘛，咁點咧？係咪唔由佢唔理佢咧？咁啊唔係，我哋仲有好多方法㗎。咁例如好似黑孜然油啦，咁其實呢個本身係西方嘅傳統嘅草藥嚟㗎，西草藥嚟嘅。咁佢有個名㗎喎，叫更年期嘅天然滋養品喎。咁佢係可以唔係透過雌激素，但係佢穩定到我哋嘅下視丘嘅健康㗎。咁所以佢咪會令到我哋夜間潮熱呢個狀態會好啲咯。好啦，我又問下書先，呢度有冇個 product 係有黑孜然油喺裏邊？Revive 本來係愛嚟做乜嘢用？骨骼消炎、關節係啦嗱，我哋真係講緊係一個體結構嘅用途嚟㗎啦。咁但係原來用得好嘅時候咧，我哋係可以令到更年期點啊？嗰個潮熱可能會好啲，仲有可以幫助我哋嘅骨骼健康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即係其實我哋講緊當你去接觸得多啲我哋唔同嘅健康講座啦，唔同人講嘅健康講座啦，咁你會發現咧，原來咧同一款 product 咧用喺唔同人嘅方向咧係會有唔同嘅效果出現嘅喎，係啦，咁你會幫到好多人咩？用紫色係咪？紫色就是力量啊嘛。咁其次咧就係黑星麻啦，同埋聖結梅，其實都係一啲西方嘅傳統草藥嚟㗎。呢兩個咧都唔係直接補足雌激素。但係佢可以平衡到我哋相對嘅系統㗎。咁聖結梅咧，除咗講緊更年期之外啦，可能有部分嘅女性可能佢月經嚟嘅時候咪會預防脹痛嘅情緒，即係我哋講緊嗰個 PMS 啊，即係經前綜合症啊咁樣嘅情況。咁其實聖結梅都會幫助到㗎。點解咧？佢可以令到我哋個腦垂體咧調節得平衡啲啊，咁令到預防脹痛啦、情緒波動啦、月經不調，佢會做到平衡嘅。係啦，咁所以呢個係女性使用嘅一個常用嘅西草藥嚟嘅都係。咁去到中藥方面咧，我哋例如好似當歸啦，當歸我哋一啲叫中藥血中性藥啊，有一個叫做。咁但係當歸係咪人人啱食咧？有可能未必係嘅喎，有啲人食咗會好燥㗎。咁我哋唔係，所以唔好話聽到咁樣，等我即刻買啲當歸翻屋企，即刻煲個蛋嚟食先咁樣。可能你食咗會唔舒服㗎。一部分嘅人食咗可能會覺得心跳快，或者有人會高血壓嘅，係啊，要小心啲去用。咁但係喺我哋中藥複方裏面咧，我哋頭先講緊係潮熱啊嘛，咁補咗血之外咧，我哋就會令到陰虛火旺會平衡啲嘅。咁但係呢個熱咧唔一定會減退㗎。咁咧我哋原來中醫有一類嘅藥物咧，會幫我哋退熱嘅喎。咁其中我介紹一種叫做知母，咁佢哋會幫我哋清退呢個虛熱實熱嘅，即係話我上火嘅退熱又得。但係我好似嘅身體裏面水分唔夠嘅熱，佢有得。咁喺我哋講緊呢個潮熱裏面咧，常常都會用到嘅，會有咁嘅情況。因為我哋當唔夠瞓嘅時候咧，就會身體有實熱嘅出現。咁第三個問題咧，就係關於去到卵巢早衰嘅預防同埋
補救啦，補救即係話咩啊？你已經發生咗啦，咁點算咧？咁我哋都有方法嘅。咁呢個頭先我哋最開頭講嘅時候就係講緊我哋嘅卵巢係我哋嘅卵子嘅銀行啊嘛。講緊係咩年齡？其實我哋保養好我哋嘅卵巢子宮咧，對於我哋成個身體健康咧都係好重要嘅。咁第一樣嘢就係預防勝於治療啦。頭先我哋提過嘅就係壓力啦、過度減肥或者我哋叫做營養不良啦。或者我哋環境嘅荷爾蒙，記住要避開咗呢三樣先。咁如果唔係，我哋做咗好多嘢咧，都會減咗一半嘅效果嘅。咁跟住我哋進入去，究竟佢點樣去做啦？咁我哋頭先所講嘅補救同埋支持就係第一，我哋要知道係咪真係有卵巢素早衰啊，定係更年期先？咁我哋首先可能會知道我哋嘅卵巢嗰個庫存量啦。頭先所講嘅簡單啲嘅可能超聲波已經我哋會見到㗎啦喎，係咪？咁啊，其次就係我哋去到用中藥調理啦。咁呢度有個食療嘅，可以煲係糖水咁樣去食都可以嘅喎。桑葚、枸杞同埋核桃，咁佢可以幫我哋一個叫做滋腎填精嘅，就係我哋所講嘅固本培元嘅作用。咁一個禮拜可能食一兩個禮拜食一次，咁會唔會滋養到我哋女性健康咧？咁都會嘅。咁其次咧就係呢一個咧大家準備手機要影低佢啦。天然養素同埋精準嘅結果，究竟點樣去使用？頭先我哋講緊咪會去驗血，然後知道有3種雌激素有冇失衡嘅，係咪？如果發現咗失衡，除咗打一個西藥或者食西藥落去，我哋有冇其他方法去做後續呢？就係靠呢一度啦，營養素。咁響 AMH 同埋 FSH 咧，我哋嘅補充主要係透過營養素去幫佢做平衡嘅。咁好似我哋見到，例如好似有輔酶 Q10 啦、谷胱甘肽啦、白藜蘆醇啦，跟住 D3 啦、Omega 3啦，呢一啲就係我哋講嘅普通營養素。咁如果有啲朋友可能佢話，咁喺邊度有呢啲嘢嘅？咁可能你要問一問咧，介紹你嚟嘅朋友喺邊度要買到啦。咁其次咧，我哋會發現去到一啲我哋叫食物或者草藥嘅層面嘅。咁頭先我哋睇過適應原啦，係咪？嗱，有人參啦，頭先所講嘅。紅景天啦，都算係嘅。咁之後咧，仲有去到我哋嘅 E2 我哋會發現呢啲我哋透過食物，例如可能透過大豆，係咪？透過亞麻籽，透過我哋香港可能比較難買啲嘅 YM， 係啦，一個我哋叫做野山藥，不過唔係中國人食嘅嗰個山藥啊，淮山唔係嘅，係啦。咁都係嘅，咁可以幫助到我哋嘅激素平衡啦。咁仲有呢個十字花科，例如好似我哋講緊西蘭花提取物 DIM 嘅前體啦，咁都係有呢一樣嘢，係啦。咁我哋所以知道，如果我哋真係驗咗出嚟，除咗我哋用西醫補救，仲有冇方法可以做平衡咧？有嘅。咁當然啦，我哋透過平時嘅食物有足夠嘅咁多款營養素，咁我哋咪可以滋養到我哋嘅荷爾蒙系統咯，係咪？好，跟住再落去啦。咁去到咧，除咗食以外咧，就係講緊我哋嘅生活習慣。咁做運動咧，有啲人咧，佢會話：我有做運動㗎，點解都好似冇用嘅？又話做運動有用嘅。咁我話你做啲咩運動啊？我每日跟我媽咪落去嘅6點鐘咧，我會喺個公園度行啊，行1個鐘頭嘅。但係都好似幫唔到我有用處嘅。咁呢一個咧，唔係話佢嘅運動冇用，不過針對性咧就唔足夠啊。咁如果我哋講緊響卵巢早衰或者令到我哋嘅盆腔健康啊呢個位置嘅運動咧，係透過例如海格爾運動啦，或者我哋一啲叫蝴蝶式嘅拉伸啦，係可以會有效幫助到我哋成個盆腔嘅健康㗎。咁好似做你可以上網去揾嘅，有好多片咧教我哋做嘅。咁你揾一個咧教練，你中意佢靚女啲喎，佢又覺得溫柔啲喎，你跟住去做啦，係啦就可以噶啦。咁但係咧喺成個嘅過程有啲重點㗎。咁例如好似做海格爾運動或者蝴蝶式拉伸啦，坐喺度做又得，瞓喺度做其實亦都得㗎。咁如果瞓喺度做嘅話咧，最緊要記住你哋嘅腰後邊要貼住張床去做，唔好咁樣翹起我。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個盤骨前傾會越嚟越犀利嘅。咁有個方法，今日點樣可以將佢貼到落去張床度啊？縮實個肚啊，你條腰自己就會掂咗落去啦。係啦。咁除咗你會發現盆腔器官靚咗之外咧，你會發現你嘅小腹會細咗嘅。2個禮拜、4個禮拜你就會發現㗎啦。係一定得㗎，一定可以嘅。係啦。
點做啊？你要上網去揾呢個名，或者可能揾阿 Alex 教練去教做運動咯。佢係我自然療法學院嘅校友嚟嘅，係啊，Alex 教練咧叫佢喺度教做運動咯。咁第四個問題咧就係講緊生理時鐘嘅改變，即係例如失眠啦，或者性生活嘅改變嘅。咁呢個問題咧，如果喺前面所講嘅方法，你做完你身體都平衡咗，基本上呢個問題你自己就會解決嘅啦。係成個身體嘅平衡嘅問題嚟嘅，呢一個係。咁最後尾咧，我哋就講一講咧，除咗我哋認識嘅可能自然療法啊、做運動之外咧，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講緊音樂療法同我哋神經嘅科學點樣去改變到我哋更年期嘅唔舒服啦。咁講緊有啲人話聽音樂或者聽頻率就可以改變到健康，係咪真㗎？係咪嗰啲咩身心靈唔科學嗰啲嘢嚟㗎？咁其實唔係嘅，咁本身佢係一個自然科學嘅基礎嚟㗎。透過聲音，佢本身係一個震動頻率，透過我哋耳蝸，然後影響到我哋嗰個聽覺嘅皮層，佢就會將呢啲頻率分析為呢啲電信號分析為咧係有用，或者係一個我哋叫言語，跟住咧佢就會喺我哋腦部產生作用㗎啦。咁所以聽頻率其實改變我哋健康狀態咧，呢個係一個科學嘅，即係自然科學嚟㗎。自然科學嚟嘅，係啦。咁我哋講緊有啲唔同嘅頻率咧，佢會導致到我哋有一個唔同嘅狀態。咁點解聽音樂可以導致到呢一樣嘢改變咧？咁首先我哋更年期講緊令我哋身體唔舒服嘅咧，係因為我哋嘅皮質醇升高咗，同埋我哋嗰個交感神經有過度興奮嘅狀態啊。咁我哋會出現咗一個頭先所講自畫同嘅狀態啦。跟住如果我哋透過一個 relax 或者消化到呢一件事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可以平靜到我哋嘅 HPA 值。其次咧就係降低咗皮質醇之後咧，原來我哋身體仲會咧令到我哋一個叫做內啡肽同埋血清素。血清素大家有聽過啦，會一個我哋叫快樂荷爾蒙啊嘛，係咪？咁原來內啡肽咧係我哋一個做針灸，如果止痛啊，我哋插咗個穴位啦，我哋個腦部會分泌一個叫內啡肽出嚟㗎，止痛係咁樣嚟㗎嘛。咁其實我哋原來正確嘅頻率係會導致到呢樣產生㗎，咁所以佢會解除到我哋身體一啲唔舒服嘅感覺，同埋令到我哋個機能恢復翻嘅。咁最後尾咧，我哋俾到一個出嚟咧，就係關於可以更年期裡面可以用到嘅頻率嘅種類。咁可以你哋去例如 YouTube 啦，可能去揾呢一方面嘅大自然嘅音樂啊，去聽啦。咁基本上會對於我哋嘅成個更年期嘅平衡狀態咧，會有一個好似即係融和嘅作用啊，會平衡啲嘅。咁我哋今日嘅講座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